8月20日，深圳中院發財一落，許家印無期徒刑，剝奪政治權利終身，沒收個人全部財產。恒大集團罰金88.2億，恒大地產罰金70億，兩間加埋起身啦就158億。各位，呢一個咧唔係拍戲，係2026年8月20日中國地產史上最重嘅一錘。但係今日啦，我唔係淨係想同你拆呢一單判決，我係想話你知呢單嘢同你、同我、同每一個打算去中山買樓嘅香港人都有直接嘅關係。大家好，我係 Stella， 中山拆房頻道，今日唔拆樓盤，拆人，再拆翻樓。拆完許家印呢一單世紀大案呢，我哋一齊睇睇港人北上買樓點樣先至唔會變成第二個恒大業主。恒大點解會爆？呢個故仔咧，值得每一個買樓嘅人聽一次。恒大1996年咧由許家印喺廣州創立嘅，之後用咗20幾年做到中國最大嘅房地產開發商之一。高峰時期，恒大一年賣過萬億。許家印做過中國首富，仲試過做亞洲第2大富豪。咁恒大最叻係乜嘢？造勢、明星代言、體育隊、大型活動，恒大冰泉，乜都做到最響。但係響咗嘅背後係一本假賬。法院查明恒大2016年到2021年持續性大規模財務造假，即係話你見到嘅輝煌可能係做出嚟嘅。我成日同啲客講，樣板間可以好靚，合同先至係真相。銷售同你講嘅嘢10句有9句係 marketing， 你要睇嘅係白紙黑字，係公開嘅數據，係佢做唔到嘅嘢。先講判決嘅本身，法院認定嘅罪名一共有8項：非法吸收公眾存款、集資詐騙、違法發放貸款、欺詐發行證券、違規披露重要信息、單位行賄，呢啲都係集團層面嘅嘢。許家印個人再加2條違法運用資金、職務侵佔。你留意呢一份罪名清單，佢唔止係零散羅列，佢係完整一條吸資、造假、掏空、行賄嘅流水線。吸資係攞理財產品高息攬儲，造假係虛增資產隱瞞負債，掏空係攞分紅嘅名義將公司嘅錢執落自己嘅袋度。行賄係買通金融機構，將信貸、保險資金變成自己嘅私家錢袋。同案56個人一齊判，刑期18年到1年10個月不等。殷立滔、柯鵬、許騰學一個個名，當年都係恒大金字塔頂端上嘅人。注意一個細節啦，法院講得好清楚，退賠損失優先於罰金，優先於沒收財產。呢句話係咩意思？就係成副身家沒收之前，先要將錢還俾嗰啲被騙嘅普通人。呢個係判決裏面最有良心嘅一句，但係良心救唔返已經輸咗嘅錢。你聽我講埋落去啊！接落嚟，我哋拆一拆恒大呢一個魔術究竟係點變出嚟嘅？一句話講完，恒大根本唔係做生意，係借新錢還舊錢，係一場用萬億為單位嘅龐氏遊戲。數字擺喺度，2024年證監會查明恒大地產2019、2020虛增收入合計5641億人民幣。5641億呢一個數字大到咩程度？一個中等省份一年嘅財政收入都未必有咁多啊！全部係虛嘅，係做出嚟嘅，係為咗發債，為咗融資，為咗將股價同市值吹上去。法院今日認定嘅造假時段係2016年到2021年，持續性大規模財務造假。2021年3道紅線一收緊，呢一個泡沫即刻爆。到爆雷嗰陣，恒大總負債大約係2.4億人民幣。2.4億啊！全國幾十萬套已售在房停工待交付，買咗理財等唔到兌付嘅人數以10萬計。記住呢句，所有龐氏騙局都係一樣嘅死法，唔係跑得太慢，係新錢跟唔上舊債。恒大呢架車由始至終踩住油門唔肯收掣，等到前面喺懸崖先至發現剎車早就失靈。我哋平時拆樓最中意拆貨不對版，宣傳圖印得幾靚，入伙先發現縮水。恒大呢一單嘢都係貨不對版，一個唔係樓係人。呢度有個數據，各位認真聽啦。2017年到2020年，許家印夫婦
通過 BVI 公司轉移咗大約60億美元去海外，其中23億美元注入咗美國特拉華州一個單一家族嘅信託。受益人係邊個？佢兩個仔，仲有以前妻丁玉梅嘅名義持有倫敦海德公園、泰晤士城、香港布力徑等一大串豪宅。你睇下呢個時間線，2017年佢登頂首富，2017到2020佢瘋狂搬錢出國，一邊喺國內高喊大而不倒，永遠不泡，一邊喺海外默默砌好一堵資產防火牆。仲有個場震驚全港嘅技術性離婚，大家心照啦，離婚係假嘅，隔離資產係真嘅。最諷刺嘅畫面喺呢一度。同一時間，內地幾百萬業主交咗首付供緊樓，日日望住自己嗰層樓停工，喊都冇眼淚啊！而另一邊，倫敦海德公園嘅豪宅靜靜企喺度，同一條數，喺呢邊係爛尾，喺嗰邊係地標。所以當有人同你講許老闆好慘，坐監都發福，你記得話俾佢知，慘唔係佢，係嗰班俾佢包裝咗8年嘅普通人。而家呢一班普通人嘅教訓，正正就係你買樓前要睇清嘅嘢。OK， 講完人，講返我哋最關心嘅嘢，樓。恒大爆雷最大受害者唔係銀行，唔係供應商，係嗰班已經俾咗錢等緊收樓嘅業主。公開數據講，恒大賬上合約負債大約6000億，對應嘅係簽咗合同、俾咗首期或月供嘅家庭。全國以100萬套計嘅已售住房一度停工，而家點樣？截至今年第一季，恒大全國累計交付咗大約320萬套，整體交付率約53%。一線、二線核心城市嘅項目交付率超過75%，但剩低嗰批集中喺3、4線及以下城市，復工難、變現難，仲要一樓一拆，慢慢擒。你話等你嗰層樓等到幾時？呢度有幾組數字，香港嘅朋友唔該記好啦。恒大爆雷之前，規模大到所有人都以為佢大到不能倒，結果一紙判決落嚟，法律面前沒有大到不能倒，只有貴到賠唔起。而家我哋要講嘅嘢正式開場啦。許家印嘅事點解會同你去中山買樓有關？因為今日北上買樓嘅香港人正正企喺恒大當年嗰班業主企過嘅位置。各位，我先講個好消息，而家港人北上買樓真係好抵。早幾個月，香港藝人孫慧雪喺中山坦洲買咗套4房2廳2衛帶雙露台嘅單位，建築面積超過100平方，精裝修連車位，總價唔到200萬港紙，首期15萬。從睇樓到攞證1個月搞掂。佢老公話買樓買到好似買菜咁。黎耀祥、佘詩曼、任達華、薛家燕一大班港星都喺中山買咗樓。近5年啦，港澳居民大灣區置業首選城市就係中山，佔比高達25%。好抵係事實，但係我哋嘅頻道叫咩啊？叫拆房啊嘛，抵還抵，坑還坑。今日我就要同你拆清楚港人買中山樓呢5大坑，一個都唔好踩。坑1，開發商爆雷，錢俾咗，樓唔見。恒大24000億嘅爛賬就係最大嘅警示牌。你買期樓交咗首期，實質就係同發展商對賭，賭佢唔會爆雷。恒大當年幾威，全國第一房企，結果一爆就係全國最大爛尾。你永遠估唔到一個盤背後嘅債務有幾深。所以第一鐵律，買樓之前唔係睇個盤，係拆個底。發展商現金流、負債率、過往交付嘅記錄一樣都唔可以少。坑2，中介嘅套路，反佣誘惑，羊毛出在羊身上。香港人北上買樓，好多人貪反佣，以為反10幾萬佣金好着數。我話你知啊，發展商請中介，成本一早計入樓價。所謂嘅反佣就係將你本嚟可以攞到嘅折扣，扣起一部分再施捨翻俾你。更有啲黑嘅中介同發展商簽埋協議食兩頭，你以為你賺咗，其實你係被食咗嗰一個。真係要買嘅話，揾一個只企喺你嗰邊，唔食發展商佣金嘅人，幫你傾呢啲錢先叫真係慳咗。坑3，
合同陷阱、交樓標準同樣板房兩個樣。內地商品房普遍係預售制，你買嗰陣見嘅係樣板房，交樓嗰陣先見到真身。精裝修變精裝修啊，騰高縮水，用料降級，車位貨不對版。呢啲新聞我哋頻道講過唔止一次。最緊要嘅係合同入邊嘅免責條款同交付標準，唔睇清楚就簽名，等收樓嗰日先知中伏，已經太遲啦。記住，樣板房係廣告，合同先係法律。坑四，區位配套宣傳圖靚，現實荒涼。呢個坑喺五大坑入邊係最深嘅一個，我幫你拆到底。首先，中山唔係每一個鎮都適合港人。你聽個名中山市，以為好細？錯，中山下邊有20幾個鎮區，發展程度天差地別。東區、石岐、火炬開發區、翠亨、馬鞍道、坦洲，呢啲先係港人置業嘅主力板塊。交通、商業、醫院、學校樣樣齊。但係去到嗰啲偏遠鎮，樓盤仲係大把，睇落平到你心喐喐。平就係有佢平嘅原因。你買嗰陣係世外桃源，住落去就係孤島。買樓買錯鎮區，等於一買就蝕30%。其次，廣告入邊嗰句規劃中係全中國樓市最貴嘅3隻字。地鐵直達，規劃中；名校林立，規劃中；大型商場、3甲醫院、濕地公園，全部規劃中。各位，規劃中唔等於會有，更加唔等於會有得快。恒大當年話要起恒大城、恒大廣場，規劃圖靚到好似紐約曼克頓，而家呢，爛尾都未清完。你買樓唔係買規劃圖，係買今日企喺度行得到、用得着嘅嘢。再講個香港人最忽略嘅位，樣板房同沙盤係廣告，唔係承諾。你去睇樓，銷售帶你去高層單位，指住望窗外話呢度將來係景觀大，係湖景。你落訂之前記得自己行出樓盤周圍睇一圈，望出去嗰塊空地究竟係規劃公園定係幾十年都唔喐嘅廠房，甚至係墳地。我拆盤拆咁耐，見過唔少業主收樓先發現自己個海景房望出去係一條臭河涌，山景房對住嘅係墓地。呢啲嘢銷售係唔會寫落合同，但係你嘅居住體驗日日都要面對。仲有一個港人最受落，亦都最容易中招嘅反租、包租盤、酒店式公寓、公寓盤。銷售同你講買咗反租俾你，保證回報率幾個點。坐喺香港收租，你諗下，佢連樓都未起好啊，就咁同你講保證回報。呢種盤10個有9個收樓之後出租率低到離譜啊，租金縮水，斷供頻頻，保證回報變保證冇回報。反租承諾寫唔入正式合同，係口頭水語協議。你貪嗰幾個點回報，人哋貪你成個本金。最後，港人買樓區位嘅硬指標得3樣：交通配套、流動性、深中通道、港珠城軌、高鐵站、口岸通關時間，呢啲先係你日日用得着嘅嘢。醫院、超市、茶餐廳、港人醫生，呢啲先係你退休住得舒服嘅嘢。二手市場有冇承接，放盤有冇人接，呢啲先係你將嚟想走嗰陣攞得翻錢嘅嘢。3個條件少一個都係接盤，唔係話我哋中山唔好，係話你要識揀，識揀嘅人買樓叫置業，唔識揀嘅人買樓叫接盤。同樣嘅錢，識揀嘅人買到嘅係晚年安樂，唔識揀嘅人買到係晚年鬧心啊。坑5，貸款稅務政策日日變，港人最容易踩雷。港人內地置業涉及貸款政策、外匯匯入、契稅、個稅，未來再出售嘅增值稅，甚至物業持有期間嘅費用，呢啲嘢同香港完全兩套玩法。有啲人貪平買咗小產權或者證件唔齊嘅樓，一查就係違建，錢同樓都凍過水。政策呢家嘢日日都可能變，你唔熟就要揾熟嘅人。5大坑我逐個數完，你話係唔係好抵2個字就可以 cover 晒所有風險？我再幫你放大個問題。
睇清楚呢盤數有幾大。香港人買中山樓個心入邊嗰本數通常咁計嘅，香港1000尺要1000萬港幣，中山4房唔使200萬，抵到爛。但我話你知呢本數淨係計咗買嘅成本，冇計賭嘅風險。你交低首期嗰日就係同發展商簽咗一張賭約，佢唔爆雷，按時交樓，按質交樓，配套兌現，產權辦到，5關關關都過，你先叫贏。恒大嗰班業主當年都係咁諗嘅，結果呢，仲有一個更大嘅問題。而家買樓嘅香港人好多係退休人士或者係準備退休嘅家庭，佢哋用嘅係成世嘅積蓄，唔係後生仔啊，蝕得起再嚟過。佢哋買嘅中山樓買嘅唔單止係間屋，係一個晚年。你話呢一種錢點可以俾你盲衝啊？所以我成日同人講，買樓唔係買菜，買菜買錯咗最多嘥幾十蚊，買樓買錯咗係嘥咗半世人。你落訂之前真係要諗清楚，你買嘅係一間屋定係一張彩票。OK， 講咗咁多，最後俾3條避雷嘅鐵律俾你，記住佢，包你少行10年冤枉路。第一，睇負債，唔好淨係睇規模，發展商越係大，越要查佢嘅現金流。恒大當年大到咩程度？大到大家都以為佢大到不能倒，結果呢？法律面前沒有大到不能倒，只有貴到賠唔起。第二，睇真金白銀，唔好聽古仔，打折促銷、明星代言、千億帝國，通通係包裝紙。你要睇嘅係佢賣樓嘅錢，到底係用咗去起樓，定係用咗去還舊債、搬海外。第三，集資理財，收益率高過銀行3倍以上嘅，一律當陷阱處理。恒大財務當年幾多人中伏？高息背後永遠係由你嘅本金去填坑。除咗呢3條，仲有一句好緊要嘅話：如果你準備去中山買樓，無論係自住、退休定投資，都唔好淨係聽銷售講，唔好淨係睇廣告。呢種幾十萬、過百萬嘅決定，值得你揾一個識拆房、識睇底，只企喺你嗰邊嘅人，幫你逐層去拆清楚。我係邊個？我係 Stella， 中山拆房頻道。我成日喺中山同珠海兩邊走，樓盤發展商政策我日日查。如果你都想買中山樓，但又唔知邊個盤信得過，邊啲合同有伏，邊啲反佣係套路，揾我好簡單。第一種，直接喺條片下邊留言或者係私信我，講低你哋睇中咗邊一個盤，預算幾多，我逐層幫你查。第二種，加我 WhatsApp 直接 DM 我 ，send 個盤嘅資料俾我睇，我幫你睇合同，查發展商嘅底細。無論你揀邊種方式，記得帶齊3樣嘢嚟：樓盤名、價單、你嘅預算，我幫你拆盤，睇清楚先落訂。錢係你嘅，樓係你住嘅，福唔應該係你踩嘅。買樓唔係買棵菜，落筆之前先拆清楚。記住呢一句：樓可以冧，人唔可以唔醒；盤可以靚，底唔可以唔殘。大家覺得呢一條片有用嘅話，點個 like、訂閱鎖頻道，同埋 share 俾身邊準備落大灣區置業退休嘅老友記。我係 Stella， 中山拆房頻道，我哋下一期見，拜拜。